大家好啊！今個星期係錄播嘅，咁報一報時先。而家係6月14號凌晨12點10分，即係星期六晚嘅凌晨，星期日朝頭早咁樣啦。咁我而家星期六啱啱收工啦，咁我聽日都係要返工嘅，咁就趁放工啱啱返到屋企，就做個記錄先啦。咁樣呢，今個星期呢一個呢係上2個星期畫嘅嗰個 weekly 啦。咁呢一注我都唔記得咗3個星期定4個星期前落㗎啦。5月26係咯，3個星期前左右落啦。咁呢，今個星期呢到咗 TP 啦。咁個睇法一樣㗎啦。咁但係主要佢到咗 TP 啦。咁呢，今個星期開始有啲新嘅畫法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 weekly 咧就終於可以跌咗去啦。好，星期係啦，然後繼續望一陣先。好，我講咗星期一做啲咩先。星期一咧呢一啲咧屎忽痕嘅，好耐未玩過啲細嘅 time frame 啦。咁其實今個星期咧我都覺得係時候要跌落去噶啦，因為根據頭先嗰個 weekly 咁，其實你磨咗咁耐係要跌噶啦，參在你星期幾跌嘅啫。咁咧星期一咧，當時望到一個咁樣嘅嘢啦，一個咁樣嘅感覺啦。咁其實佢落一落去呢一度嘅時候，我知道已經有好多師兄追沽噶啦。咁嗰一下佢再落嚟，我就叫做睇一個順勢啦。佢唔算太 valid 嘅，但係如果你話細 time frame 嚟講，我覺得佢都值博嘅。咁就試下啦。咁但係呢，佢最後其實就 TP1都唔到嘅，佢連前底都唔到啦。就算我呢一度當係一個橫行，就算我度期呢，佢都唔到嘅呢一注，係咯。咁佢扯翻上嚟啦。咁呢個就係即係細 time frame 嘅問題啦。始終佢好多雜訊喺度。即係我近期係開始慢慢明嗰個雜訊係咩事，即係就算你啲位度啱晒都好咧，佢都係容易突然間一支拉針拉起嚟咁樣。咁因為呢一注輸咗啦，咁我就覺得咁咪等多陣咯，佢要扯翻上嚟係咪？咁咧星期二，咁因為佢星期一呢一注輸咗嘛。咁佢再扯翻上嚟啊嘛，佢再扯翻上嚟嗰下都已經係啦，佢摸到星期二佢都仲橫緊噶嘛。咁所以呢，嗰一下呢，我就有個諗法就係佢會唔會扯高少少先再落啊？咁於是呢，我呢就嘗試自裁式地去諗啦。因為嗰一下呢，佢呢一條隊落嚟呢，嗰下我有諗過，其實係咪短期佢跌完㗎？咁所以咧就諗其實呢個會唔會係一個雙底咧？唔係雙底頭肩頸，即係會唔會係一個反轉嘅頭肩頸咧？咁如果佢係一個反轉嘅頭肩頸嘅話，咁我咪可以將橙色框呢一個當係一個橫行區，咁然後如果佢 flip 翻上去，就大概又咁啱好似中咗落嚟嗰個786喎，即係會中咗呢一堆嘢喎。如果我撳佢30分鐘睇啊，係啦，撳佢30分鐘睇就好似明顯啲啦，就開始覺得呢一嚿係一嚿橫行啊。咁然後如果 flip 翻上嚟又好似中咁樣啦，咁嗰下咧我咧就 set 咗一張單咧，就係如果佢升穿嘅話，我追買嘅。咁呢個輸法都唔止一次㗎啦，即係真係唔，就算已經預高咗入場都好，佢支針都係拉咗上去，咁真係扯一扯，跟住佢就往下沉啦。咁所以呢一注咧都係輸咗嘅。咁但係唔緊要，點解咧？我哋翻返去4小時，頭先 weekly 嗰個 trade 贏咗啦。上一個星期呢一個 trade 咧，上個星期打輸咗噶嘛，跌咗佢。今個星期呢一個 trade，頭先 weekly 嗰個 trade 係 TP 咗啦。咁然後咧，今個星期咧，我最後係選擇將2個 trade 一齊 TP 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嗰個利潤咧，
有趣啦。我5月如果節數係5月尾嘅話咧，我嘅5月係負數嘅，係啦，我5月係輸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頭先 Vicky 嘅嗰個 trade 咧，同埋呢一個 trade 咧，佢都係5月所做嘅決定嚟嘅。但係佢行到而家先贏。咁而呢一個利潤咧，我係靠呢兩個 trade 嘅利潤係一下子贏翻晒我5月輸咗嘅嘢嘅。咁所以我咁樣計咧，其實我5月到最後都係正數啦。咁但係我唔知咁樣諗啱唔啱咯。嗰隻始終我喺5月結算嘅時候我係輸啊嘛。咁但係唔緊要啦，我覺得最緊要係呢兩個策略係啱咯，即係呢兩個大 time frame 嘅策略我都係做啱咗嘅。咁咧，點解我選擇而家收咗佢咧？有幾個原因嘅。一嚟大家見到啦，其實呢一個 trade 嘅防守咧，大家都應該知，其實我個倉位係守唔起嘅。咁所以如果我要繼續做落去，其實我偏向繼續短食啦，即係幾耐先跌到落去3500咧？咁加上我係有啲新睇法嘅，我嘅新睇法咧就係去翻日線。我嘅新睇法咧就係、我覺得佢暫時跌到咗某一個位，佢跌到咗一個短期內嘅下行趨勢終結嘅。我覺得佢短期點解咧？首先就係、如果我重新畫過一次個下跌通道，藍色呢一度啦，咁而藍色呢一度咧，佢叫做差唔多跌到落去個終點㗎啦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啦，本身嗰個目標咧應該係前底嚟嘅，因為個個都將嗰個止蝕擺前底㗎嘛。咁可能佢臨尾點解呢一支針都仲係掃低咗少少？我有少少覺得係滑價嚟嘅，即係個個啲止蝕都擺喺度，咁然後咁啱嗰一下突然間掃中咗好多止蝕嘅單，跟住平倉，咁咪突然之間支針會扯一扯翻上嚟咯。我覺得咁亦都見到個成交量咧，係有跌到咁上下嘅時候係有上升嘅。咁我會覺得係有少少恐慌嘅情況出現咗，所以佢咁樣跌落嚟啦。咁而家咧掃中咗呢啲啦，我覺得佢如果佢需要彈翻上嚟再落咧，我覺得合理啲咯。當然啦，偏見上係因為我覺得黃金跌咗落熊市啊嘛，偏見上。咁如果要成立嘅時候咧，我又覺得喂，如果佢彈翻上嚟撞翻呢堆786先跌落去啊，我覺得係合理啲嘅喎。咁亦都佢已經到咗前底啊嘛。咁跟住呢一抽嘢，呢一抽 CA，我覺得消耗咗㗎啦，係撐咗呢度磨幾耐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佢而家要彈翻上去咧，即係佢會唔會行咗個類似咁樣喺度消磨嘅狀態先落咧？類似咁樣先落咧？我自己覺得如果佢跌得太快，我跌咗呢個先。如果佢跌得太快，假設我真係咁樣呢度咁樣一比一扯落嚟，極快速，假設下個星期一開波佢一嘢插落嚟嘅話呢，我就覺得有啲唔同講法啦。因為呢，我覺得3500係一個好強嘅支持啦。點解呢？係因為當時呢，我啱啱學呢件事啦，我睇住嗰條線呢係咁樣扯上去，咁所以3500嘅當時呢，3500嗰陣時，因為嗰時個個都係黃金3000件啊嘛，咁結果扯到上3500嘅時候呢，我係曾經覺得黃金要終結㗎啦，嗰個上升趨勢，我係曾經覺得黃金喺呢個時候要入熊市嘅，曾經。因為都冇錯啊，跟住打橫咗一陣3、4，然後4亦都唔低過1啦，跟住一下子轉彎扯上嚟咁樣，我係呢一個時間開始學嘅，係啦，2025年1月，我係呢啲時間開始學黃金嘅，咁跟住一嘢扯上嚟，跟住仲要嚟個雙頂，
即係去到呢一個 moment 嘅時候，你可以話呢個係雙頂，然後呢一度跌落嚟㗎嘛，係咪？跟住結果佢由25年嘅4月玩到去9月，中間撞過1、2、3、4，撞咗5次3500，最後終於突破，然後扯到上嚟而家5000呢個狀態。3500係一個大家深刻嘅數字嚟嘅，係一個有印象嘅數字嚟嘅。咁講緊上年9月嘅時候先衝破3500，如果而家1年時間都唔夠，然後一嘢掟翻落嚟3500，你俾我，你問我啊，我都買啦。即係我記得嗰陣時，我奶奶都有問過我3500嗰陣時問我買唔買金額，嗰陣時我話嚇歷史高位喎，話隨時跌落去噶咯喎，咁嗰陣時我叫咗我奶奶唔好買住，咁結果呢，就係一下子而家就扯到上5000幾啊嘛。咁你話如果呢一個情況1年都唔夠嘅情況下跌翻落3500，你覺得你作為市民你買唔買啊？我都買啦。真係喎，我都即刻入翻去金鋪買翻幾隻鴨俾自己啦。如果佢真係咁快懟落去3500，因為我對3500呢一個有記憶啊嘛。咁同埋其實如果而家大家上 Threads 望嘅話呢，其實係仲係有一班黃金6000教徒噶嘛。即係成班係成日喺個 Threads 嗰度講話，今年年尾黃金要上6000噶嘛。咁如果你咁快跌翻落去3500嘅話，對於嗰班黃金，我唔覺得會打散咗嗰班6000咯，即係嗰班6000信徒，如果你咁快跌翻落去3500，我覺得佢哋真係隨時畫條，即係隨時畫條咁樣嘅線。佢哋真係隨時畫條咁樣嘅線，然後話呢個係趨勢線繼續上去，咁黃金就6000件㗎咯喎，係咪？咁點樣先可以磨散呢件事呢？即係令到件事真係跌咧？喺我嘅偏見入邊啊，就係佢呢度要磨得耐咯。你越磨得耐，到佢撞到呢一度嘅時候，佢就會喺度磨啦。跟住到佢真係一穿嗰下，佢咪真係穿咯。即係啦，因為到時候大家已經唔記得咗黃金可以翻上6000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係我嘅諗法先啦。咁但係對我嚟講，3500係強嘅。咁究竟之後會發生咩事？其實我覺得就係視乎之後有幾快，佢仲要磨幾耐跌翻落去咯。咁所以咧，下個星期咧，應該一開始我都係留意緊呢啲先，跌咗條綠色先，我覺得綠色呢條線真係到時先諗。係啦，咁就呢一刻我冇話覺得佢一定要反彈嘅，因為呢個可能性嚟嘅啫嘛。佢有機會只係反彈到4300就跌落去3500咯。咁但係如果佢真係好快跌翻落3500，我會買咯，即係我會開始轉手做揸咯。實金我都會買添咯，係啦，我真係會買翻一兩隻龍鳳鴨俾自己。如果佢真係咁快插得翻落去3500，係啦，咁。如果佢仲磨嘅，咁啊睇下到時呢度會唔會變咗大橫行咯，就係咁啦。Bitcoin 上個禮拜講完㗎啦。跟住係 Bitcoin 而家到咗 TP1之後，所以唔開張圖嚟睇啦。MU 咁啊，唔知啊，冇乜頭緒。算啦，佢有咩特別嘅時候，我啲朋友會無啦啦揾我嘅啦。到時佢哋再通知我咧，咁我就熄咗 MU 啦。好。咁就係咁先啦，下個禮拜就祝大家交易順利啦。好眼瞓啊，要瞓覺啦。好啦，拜拜。